唉，即係尋日呢，我哋去佛山揾場地，就叫咗我嘅好朋友肥佬兩過嚟一齊去睇。跟住呢啲評論區就乜嘢人都有啦。我都唔知人哋肥佬兩邊一忽得罪咗你哋。講實話嚇，我呢幾年連續開公司都係肥佬兩幫我睇，甚至幫我開門嘅。包括我新屋進仔咁大件事，我都係叫佢幫我開門嘅。人哋肥佬兩差到邊度去呢？首先嚟講，肥佬兩人品冇問題嘅，家庭亦冇問題。人哋咧兩仔兩女，父母健全，屋企又和諧，人又好嘅，就唔知你哋點解係對人哋有偏見，見人哋做得好少少呢，又呢樣嗰樣。如果人哋做唔起，你哋會咁樣鬧人哋？真係啊！我覺得你喺評論區你鬧我就得，鬧我身邊嘅人就得，鬧阿發都得。你唔可以鬧我朋友。有咩好鬧咧？見人哋做得好，可以咁樣肯定嚟講，我連續幾年我都會同佢做朋友，甚至每次都會揾到佢。講明肥佬兩無論係實力人品都係講得過去嘅。冇錯。你點講？點解要鬧佢呢？我想問大家，有啲老嘅朋友啊都知道，如果佢技術唔好情況下，我哋有乜可能會3番4次請佢過嚟睇呢？啱啊！我新屋進宅，新屋進宅，我都係叫佢開門嘅。你諗諗，人哋家庭和睦，人品冇問題，又賺到錢，你真係承認人哋嘅優秀有咁難嘅咩？你評論區乜嘢鋼精都有，差唔多上下得啦，冇成日捉住啲話題唔好放啦。互聯網嘢你睇下就得啦，你唔好樣樣都當真。我話我公司搬遷，你又話我執笠，我話喬遷，話喬遷係喜事嚟嘅。樣樣都執笠，喺佛山搬翻江門，你以為我真係執笠咩？我搬下啫嘛，我之前喺江門又搬一次，咁啊因為想放大啲做嘛，今次翻到嚟佛山又再搬一次，因為呢邊嘅資源充足啲，我哋想再做大啲做好啲。互聯網冇幾多年流行噶啦，你趁住呢2年，肯定做大啲，往大嘅發展啦，係咪？互聯網千變萬化嘅，跟住趨勢去走，呢個係咁走啊嘛。大家心態放好啲，唔好成日鬧人嚇，即係講人呢都係一種，即係積啲口德都係一種德啊，多多積德啊，多啲行善積德就唔錯噶啦啊！希望大家呢多多鼓勵下嚇，唔好再去鬧人哋肥佬兩啦，鬧我鬧我啦，鬧阿發，冇眼睇啦〜